首先好開心啦，今年係第7年啦，可以攞到呢個 MDRT 嘅。咁啊，有同事都問啦，過往呢幾年香港經濟咁差咧，點解即係今年都可以achieve到呢個 MDRT 咧？我諗啦，大家都喺一個逆境嘅環境裏面咧。咁我想套用咧最近一套比較 hit 嘅動畫啦，哪吒啦，佢有句説話嘅，哪吒話咧：若前方無路，我便踏出一條路咯。咁我諗咧，佢都係好激勵自己嘅，即係過往幾年咧，香港無論係即係社會事件啦、Covid 啦，或者呢個世界咧，都越嚟越多嘅唔同嘅紛爭啦。其實真係影響咗好多唔同嘅客戶啦。譬如有啲客就可能公司都會執笠啦，有好多客人會移民啦。咁事實上對我哋嘅行業咧都好大影響嘅。但係咧，我諗咧都係好似哪吒咁啦，抱住呢個態度，即係當如果前邊真係有障礙嘅，我哋可以不妨去兜個彎，睇下有冇其他嘅出路啦。又或者如果真係即係行唔到嘅，咁我相信咧都有可以發掘其他嘅 opportunity 啦。譬如睇下有冇我哋啲客人我哋遺留咗啦，我哋可以即係再次聯絡佢啦，甚至乎啦都可以留意下身邊唔同嘅事情咧，可能有好多突如其來嘅機會啦，可以俾我哋一把握得到嘅。咁我覺得都喺度啦，我都係首先好想多謝我啲客戶咧，係支持咧，可以等我今年可以achieve到呢個 MDRT。亦都好想啦，即係同啲同事講啦，都希望大家都係繼續努力。我相信咧，就算前面係難嘅話，如果我哋 keep 住我哋信心咧，唔俾佢跌低嘅話咧，我哋都仍然咧可以即係做到一番嘅好嘅成績嘅。咁係啦，多謝大家啦。